咩事啊，老總？哦，周湘平自殺呢件新聞都相當轟動喎嚇。係咧，我哋3萬幾紙一陣就燒晒啦，仲有好多人打電話嚟問呢件事嘅消息添喎。哦，公務啊，周湘平係當地一個嘅名女人嚟。如果你能夠將佢身世同埋呢件事嘅過程調查清楚，寫一篇長稿嚟登載，相信對於我哋本部燒紙嘅成績一定相當可觀嘅。係喎，呢件嘢得嘅喎。好啦，咁你負責即刻去辦呢件事咧？冇咩交代啊嘛，老總。冇咩啦。好。咦，公務做乜頭耷耷咁啊？周兄，就係為咗周湘平呢件事，老總叫我調查佢身世，而家我都無從入手。哦，即係使乜咁傷腦筋啫？佢舅父同我老朋友嚟，佢從前同埋佢阿媽喺佢舅父度住嘅。如果問佢舅父，乜事都知啊嘛，所以我為呢件事去見見老總。唉，啱啦，咁你唔使去見老總啦，你帶我去咪得啦。佢家喺酒店，我家可以同你去啊。好啊好啊。周湘平咧係我外甥女嚟，佢自小就冇咗老豆噶啦。當時我嘅環境咧係唔錯，咁我見佢兩母女咁伶仃孤苦，所以我就接咗佢翻嚟住。所以可以咁講，湘平咧完全係由我呢處長大嘅。哦，好啊，我係識得梁生你，我相信我今日你一定有好嘅收穫噶啦。乜？關於呢件事咧，我本來再唔想再講噶啦，因為一提起上嚟，心裏邊點都係有啲難過。不過今日兩位既然咁誠意嚟問到我姑且話俾你閣下知道啦。自從香港戰事爆發，
香港淪落之後，所有嘅生意都停止，咁佢受職嗰間商行咧亦結束咗。我見佢太無聊一滯，所以我揾啲朋友教佢唱下曲嘅咁。一間茶座嘅樹客串唱出，點知呢個茶座嘅主持人霍先生呢，因為大家都係青年人，兩個接觸得多，就不但會發生到戀愛嘅階段啦。我同你阿媽老相圓咗個心願噶。係呀，嗱，秀芳對你又咁好，姨丈又咁中意你，就咁咪好啦。乜你總唔答你阿媽啫？爹，你同阿媽兩個意思我而家都唔係幾清楚。你哋希望我結婚，我唔係話唔應承啊，不過要叫我娶表妹咧，我唔肯啦。哎呀，秀芳咩咁失禮你啊？媽，唔係話表妹失禮我，不過我覺得如果同佢結婚呢，總係唔係幾理想嘅。敬斌，你要想真下至好噃。你阿姨丈有財有勢，秀芳係一個大家小姐，樣子亦都唔輸蝕啦。咁你仲想點啫？姨丈佢有財有勢，關我咩事得噶？唔關你事。你阿爹而家啲生意都係要靠阿姨丈啊。敬斌，你乖乖地唔好咁扭紋啦。你阿媽第一就想飲新抱茶，第二就想抱孫啊嘛。媽，你同阿爹兩個都咁大年紀，難免你抱孫心切嘅。點解係要我娶表妹先就得噶？敬斌，你喺外邊心目中係咪有人呢？有人唔怕出聲啊！係，爹，我唔怕對你講，我識到一個女仔，我好中意佢嘅。唔啱唔啱唔啱！你響歌壇識埋晒啲咁嘅唔三唔四嘅女人，我唔准你娶啲咁嘅人翻嚟做我新抱嘅。係噃，敬斌，如果你娶啲唔三唔四嘅女仔嚟做老婆，搞到家嘈屋閉，將來冇好結果嘅喎。咁係嘅，爹。如果我係識啲唔正當嘅女仔，唔好講話你唔贊成啊，我都唔願噶嘛。我而家識呢個女仔，佢屋企雖然唔係有財有勢，但係都身家清白，而且仲係一個高中畢業生嚟添，人品學識都非常之好嘅。點知情人眼內出西施，你中意啊，梗係話佢好啦。咁啊唔係嘅媽，唔通話我中意嘅一定好噶啦咩？佢個人好好噶，真係。佢個名叫做邱雙貧，佢喺屋企啊都唔知幾孝順佢老母嘅。你話掟我同佢結咗婚啊，梗係好孝順你嘅啫。究竟真唔真噶？如果你唔信，我帶佢嚟見下你啊。敬斌啊，如果你係真嘅，就不妨大家見下面啦。我要見過先就算啦。我去約下佢嚟，好嘛？好。經過呢一次相睇之後，學生就同阿雙平呢結為夫婦。佢哋兩個結婚之後，新夫婦呢都可能夠相親相愛，但係可惜佢個家婆呢太頑固一啲。阿姨媽，你睇下呢張曲本啦，已經印住阿邱雙貧小姐主唱噶啦，唔通仲有假嘅咩？哎呀，撞鬼咯！不過佢真係呂玲嚟噶吓？係你估？我早就已經查到噶啦，不過我驚阿姨媽你話我講大話啦。嗱，我今日響朋友處執到呢張歌曲，咁我就咁講俾你聽啦。哎呀，嗰兩隻嘢啊，仲夾埋嚟呃我，又話女學生添。睇佢個衰樣，喺處呃神呃鬼添嘛。啊，你睇下，原來嗰個衰嘢係呂玲嚟噶喎。邊個係呂玲啊？家嫂咯。啊！而家人都米煮成飯啦，佢又循規蹈矩，咁咪算啦。乜算數啊？如果我查真佢係呂玲啊，我抨鬼唔抨佢啊！啊，姨媽，我走先吧啦。
阿姨媽，你唔好啦壞身體啦喎嚇，我得閒嚟睇你啊。啊，以後佢肯追到輔導，咁咪算啦。嘈出嚟真唔好聽嘅啫。我咁樣呃我話細係假㗎，你估我話姓斌冇佢就冇老婆啦咩？奶奶、老爺、啊，家嫂，我問聲你，你喺邊度識我哋敬斌㗎？喺茶座，邊個介紹㗎？我師傅師傅？咩師傅啊？教唱曲嘅。嗱，係啦啩，冇錯啦啩。敬斌，乜你又呃我哋，又話佢係中學畢業生啊？我冇呃你啊，雙貧真係良德女子中學畢業生嚟嘅噃。佢唱嘢不過係消遣下咁啫嘛。消遣？嗱，消遣點解會響茶座上嚟唱嘢嘅？因為咁樣嘅，雙貧嘅舅父就拉咗去坐監，受咗傷就冇錢醫，所以佢暫時出嚟唱嘢維持屋企嘅啫嘛。你唔使爭住佢。如果佢個舅父唔係想去唱嘢揾錢嘅，又點會叫埋師傅翻嚟教佢咁緊要啊？無論如何，你在未結婚之前，你應該同你阿媽同我講明呢件事個就係啊嘛。老爺、奶奶，我的確冇掂咗全心呃你哋嘅。我出嚟唱嘢係為環境所逼，同時報答我舅父養育我嘅心恩。我自問於心無愧，請你哋查清楚啦。我同老爺喺度教仔，使乜你喺度啫啫聲啊？敬斌，我素來唔喜歡你喺歌壇，我就係怕你同啲下流歌女來往啦。哼，點知道你而家呃我同埋你阿爹，就娶個咁嘅老齡嚟做老婆咧？啲親戚響樹啊，議論紛紛啦。我哋家世清白，如果娶個咁嘅女齡做新抱，有咩面目嘅人呢？媽，好啦，你而家咁樣責罰我，我就承認係我做錯咗啦。不過我認識得阿昌平好清楚。我只知道佢係一個好女仔，我並冇當佢係一般女齡咁睇法。你知乜嘢啊？你而家都暈暈頓頓啦，家嫂。吓，奶奶，你知唔知道我因咩事幹而家唔趕你扯啊？我知道奶奶對我好，我老實講俾你知啦。我見你而家有咗落家嘅骨肉響個肚裏，如果唔係啊，我老早就拚鬼唔拚你啦。媽，媽咩啊？仲唔啱咩係咪？媽，佢都已經係落家嘅人啦，而且又有咗新記添，就算錯啦，都係我錯係啦，唔關佢事嘅。好彩佢都精，呢幾個月頭佢冇咩事做錯。如果唔係啊，佢仲衰俾我睇啊！媽，你既然知道佢冇做錯事，以前嘅嘢你仲提嚟做咩啊？你唔使爭住佢啊！將來佢生個男孫呢，就算佢夠運。如果唔係啊，我實行要你佢同佢離婚噶。咁都唔得嘅，媽，佢又冇做錯事，你叫我點做得出呢啲咁對唔住人嘅事呢？阿媽做主意，邊個敢怪你啊？個衰嘢啊！話佢兩句啫，就咁淒涼啦，係嘛？唔通我做家婆喺度得罪你個千金小姐咯噃？咁你又唔怪得佢嘅。咁使唔使我要向佢認罪啊？個衰嘢拉出嚟啊！出嚟啦嘛！我話你兩句，教訓下你，都話好應該啩？搞到洗脾氣，而家以眼淚嚟答我啦吧，係嘛？我點敢咁大膽啊，奶奶？哼！大人大姐喺間房似開大龍喉咁喊，係咪想喊死我啊？雙平，吓？你做咩嚟？吓？叫工人攞地拖嚟啦！使乜叫工人啊？佢跛㗎。媽，雙平有咗新記，咁你好架勢啊！你驚做壞佢啊？家嫂，整大妹啊！咗佢，阿
春花，攞啲油嚟啊！攞啲油嚟啊！正一賤人喺度炸鬼炸馬，三分顏色就想打花紅，咪俾你佢啦！唉，阿家嫂家身子間咁炸都炸唔嚟嘅，你翻上去唞下先啦，等阿建斌打你佢啦，啦！有啊，快啲啦！係妹，係妹，係妹。勁哥，你係部本來為咗工作，我唔應該阻止你。不過我而家有咗身紀，如果你唔喺樹，我更加驚啊！係妹，我都好唔放心嘅。阿媽對你咁唔好，而家樂天茶座又執咗笠啦，我梗要揾啲嘢做先得噶。如果將來我哋嘅生活能夠安定喺度住落去啦，都冇咁難過啊！唉，一千日都係依靠父母唔好噶啦。哦，你覺得依賴父母好醜嘅咩？媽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不過我覺得我已經自咗家啦，應該要做事先係得嘅。而且而家茶座又執咗笠啦，所以我想同幾個朋友去大埔搞間茶座做咁啫嘛。咁幾時去啊？聽日就去噶啦。唉，敬斌，真係一醜兼百絕啦！你阿爹生意又唔係幾好，呢幾排啲柴米又特別貴，而家你又話失業，我想辭咗個工人減輕下啲家用啦，唯有我同阿家嫂捱喺啦。媽，一個工人使得幾多錢啊？你年紀又咁大啦，而且係傷貧嘅身體又唔係幾好。咁又唔係啦，用工人一闊三大啊嘛。而家家嫂又唔係有咩病，佢有喜啫嘛。我幾廿歲都捱得啦，唔通佢唔捱得咩？奶奶，我做新抱嘅家頭細務應該係我打理嘅，點敢勞動奶奶你啊？咁你明白啊至好啦。阿敬斌，你唔會話阿媽刻薄你個老婆啊嘛？我點敢怪阿媽你啊？咁啊，一於係咁話啦，家嫂。聽日我辭工人噶啦，以後啲家頭鋪你打理啦吓。哦。啲衫仔係你舅母得閒時候做埋俾啲蘇仔噶，你睇下。我哋啲貧窮人家，連梳蝦仔衫都要外家頭做埋嚟，真係失禮啦。奶奶，唔好咁講，你大富大貴要咩帽啊？奶奶你嚟爭光咧，我哋都好歡迎嘅。不過近來我哋家境又唔同啦，連工人都請唔起，家嫂又坐月，你嚟就……奶奶，我明白嘅，我都想我女休息下噶嘛，唔通要你奶奶做嘢咩？好似打理家頭細務啊嗰啲我做嘅，你唔使客氣啦，等我做啦。媽，陳女，你好好地保重啊！有冇食過咩燉嘢補品冇啊？不過奶奶都有分數嘅，家嫂係千金小姐，我點敢立亂揸主意啫？你嚟得就啱啦，你哋揸主意咪得咯。奶奶，個貧女已經係你落街嘅人咯喎，要你揸主意得嘅。媽，而家時候都唔早噶啦，阿爹就翻嚟噶啦，煮飯都怕啱你。係咯，煮飯都啱噶啦。奶奶，你跟我嚟，我塞米俾你啦。媽，總之我唔爭氣，令你都冇面子。我媽脾氣真係怪，總之我一定對得你哋住嘅。敬斌，你做咩啊？老爺啊，蘇仔又嚟滿月嘞噃，點啊？媽，咦，雙貧呢？喺房啊。哦，敬斌，你翻嚟企都未人企得暖啫，就掛住個老婆啦。阿爹阿媽當閒人噶。敬斌，我哋正話商量緊，想同阿蘇仔做滿月，你話點啊？爹，在呢個非常時期都無謂咁鋪張啊！嗱，你抱蘇仔入去啦。蘇仔做滿月，親家奶奶你話點呢？問下奶奶啦，有你哋揸主意就得啦，仲使乜問我啊？奶奶，我喺呢度打理下地方，煲茶煮飯，兼湊下蘇仔咁就得嘅啫。我點揸得主意啊？嗱，燉品啦，補身啦，
乜嘢唔係你哋自己揸主意啫？如果你哋係講面子嘅，就自己拎錢出嚟使啦。有本事嘅就張燈結彩，大排筵席都唔緊要嘅。我哋啊冇錢使啦。呢趟你頭一雲添孫，大家公道愛，高興啲嘅。阿陳家奶奶，唔該你叫阿敬斌出嚟，等我交代佢辦啲酒席啦。人哋嚟做親家奶奶噶噃，你估俾你使嘅咩？等我去啦。陳家奶奶，呢雲令到你喺住咁辛苦做咁多功夫，我真係過意唔去啦。貧女嘅身子又未復原，我喺度幫下我女嘅啫。大家你好我好唔緊要嘅。嬲嬲爆做咩啊？你叫咗敬斌未啊？你個好心抱叫緊個仔搬開住啊，仲敢叫佢我？點解我搬開住啊？你知乜嘢啊？梗係老婆親啦嘛，搬開住啊，唔使我哋兩個篤眼篤鼻啊嘛。咁點得㗎？敬斌，乜阿家嫂叫你搬開住咩？唔係啊，唔關佢事嘅啫。不過我係咁意講下啫嘛，佢都仲勸我搬嘅。仲話唔係？我親耳聽見噶啦，唔好話你爭住佢。我唔理你，抑或阿家嫂。如果係有理由嘅，都由自可。你唔係嫌棄我哋啊嘛？我點敢話嫌棄你哋呢？你家陣時入息又唔係好，就算你係發達咗，我都想一家團聚噶。要話家嫂出嚟，家嫂出嚟。總言之，叫佢出嚟都冇用噶啦，一杯茶就冇咗個仔係啦。媽，老爺、奶奶，家嫂，你嘅身體唔都好？老爺，我唔使坐啦。乜你教阿敬斌搬開住咩？唔係啊，不過敬哥咁樣同我講，我仲反對添。你唔信，你問下敬哥。嗱，仲使咩問啊？我親耳聽見你教阿敬斌噶啦。奶奶，你既然話親耳聽見我講嘅，咁咪算我講啦。老爺、奶奶，請你哋原諒我啦。原諒咁就得噶啦。你睇下老爺嬲成咁樣，都唔曉得去斟杯茶認錯，仲話書香世代添啊！你正一有梁山冇乸教啊你！咩叫做有梁山冇乸教啊？奶奶，敬斌講嘅嘢，你拗就話係我女講嘅，咁唔得噶噃。哦，咁而家話我得罪你位千金小姐咁啦噃，你唔抵得啊，帶翻佢扯啊！如果我女未嫁入門，我會擠個女喺算咩？咁你而家真係怨錯，將個女嚟嫁錯我仔咯噃，係嘛？媽，叫你斟茶認錯啊嘛，你企住做咩啊？飲茶啊，老爺。呢啲係阿敬斌嘅錯，我怪錯你啦，你唔好喊啦。飲茶啊，奶奶。你老爺都話怪錯你啦，我邊度敢飲你啲茶啫？留翻俾你個好家教嘅老母飲啦。奶奶，算我錯，請你饒恕我啦。媽，你唔好嬲啦，相份而家都認錯啦，你飲咗佢啦。女，媽，貧女，你苦，阿媽嘅心更苦。媽，我自己點樣苦我都抵受得，要阿媽你得我傷心，我喺處仲增加你個痛苦，不如我扯把啦。陳家奶奶，今日嘅事幹令我真係唔安樂啦，請你大量啲
等阿蘇仔悶就扯啦。媽，無論點樣，你都等阿蘇仔悶咗月，你先嚟扯啊！老爺，啊，敬賓，你哋以為我仲喺度住得落咩？敬賓，我而家扯啦。如果你念我嘅，你就得閒去睇下我啦。媽，陳女，我20幾年嚟寄託喺你身上嘅希望，我而家已經絕望晒。你保重啦，我扯。阿媽以後都唔會喺你身邊照顧你噶啦。唉，陳妹，我真係太對你唔住啦！呢啲日子你點過落去啊？敬哥，我咩嘢都抵受得，只要你個心對我好就得啦。唔係，由今日起，我一定要努力組織一個新家庭，以後你能夠過安樂嘅日子。敬賓，即係外邊咁辛苦，早啲瞓啦。媽，唔知點解我自從搬咗嚟呢度之後，辦事仲精神咗添。媽，你眼瞓係真嘅，你早啲唞啦。哦，咁我瞓啦，你就早啲唞啦。阿妹，呢間房咁窄，你覺唔覺得屈質啊？嚇？唔覺得，物質嘅享受有乜所謂啫？精神嘅安慰至緊要啊嘛！呢間房雖然係細，但係我覺得呢度只係我哋嘅天堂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為你同阿蘇仔兩個幸福去努力嘅。我而家雖然冇咗屋企嘅幫助，但係我相信我一定有辦法求到我哋豐富物質享受。敬哥，在呢個時勢，你至緊要忍耐啊！切不可貪圖富貴，去幫助敵人做啲有傷害國家民族嘅事噃。陳妹，你真係太好啦！阿敬賓啊，嗰間音樂茶座我想冚埋佢唔做。點解呢，七哥？你唔係怪我辦得唔好啊嘛？唔係，我唔敢話怪你辦得唔好，不過我自己脾氣唔好。點解啊？你知噶啦，嗰班冚家產二影仔，嗰班憲兵隊要我放水，然之後俾我開喎。我係出嚟撈噶嘛，雖然而家係街外錢，大家使係冇問題。如果俾人恰咧，就幾打唔得，寧可冚頭嘅啫。敬賓啊，你唔使咁擔心嘅，你屋企有大把錢，你方你餓死咩？係咪冇錢使啊？嗱，攞住幾錢水使住先。喂，七哥，我點好意思我哋啲錢啊？傻嘅，做兄弟，你去啦，計得咁多嘅咩？交住啦。敬哥，乜今日咁早翻？我早翻嚟阻住你咩？敬哥，飲杯茶啦。陳妹，我個心好難過，你原諒我啦。你做咩啫？茶座今日停辦，我失業啦。哦，失業有咩咁大不了啫？搞唔掂，我哋最多搬翻屋企。陳妹，我哋咁辛苦先至搬出嚟，又是搬翻入去，唔好講話我哋唔想咧。嗰陣時阿媽更多說話噶啦。咁又唔係啊！頭先啊老爺嚟，
佢話奶奶叫你搬翻入去住喎。咩話？叫我搬翻入去住？奶奶話叫你搬翻入去住，好過另外一個人。成日都逼我吵過第二個人，真笑話。敬哥，你唔好完全因為我犧牲咗你家庭嘅幸福，不如你聽佢哋話啦。我樂建斌而家雖然係失業，但係唔見得咁就餓死嘅。呢件事幹你唔好再同我講啦。我而家雖然冇錢，但係我一定有辦法去揾嘅。陳女，你又冇食到嘢，邊度有奶啊蘇仔飲啊？不如滗啖粥你食先啊！媽，敬哥今朝早一早啊出咗去啦，又唔知揾唔揾到嘢做，借唔借到錢，我邊度食得落啊？媽你食先啦。你咁憂心做乜嘢啊？日憂夜憂，阿蘇仔飲咗你啲奶都冇益噶。敬斌，你去揾人揾唔揾到啊？唔好講啦，我啲朋友都唔知死咗抑或避咗我，一個都唔見。敬哥，天無絕人之路嘅，失業係暫時嘅事，你使乜咁樣啫？陳妹，我覺得非常之慚愧。我本來應該要負起家庭嘅責任，但係我而家唔能夠養妻活兒。我對你唔住，更對唔住蘇仔。敬哥，你本來係一個富家少爺，為我搞成咁樣。如果講話對唔住，我對你唔住至真。敬斌啊，食碗粥啦。敬哥，唔好想咁多嘢啦，食咗粥先啦。敬斌，你成朝撲到黑，我肚餓噶啦，咪食啦。我唔肚餓，我唔想食。敬哥，你成朝早冇滴水到肚唔得噶，食啦。你要湊蘇仔，你食多啖，我食唔落。敬哥，你肚空空做咩又試飲酒啫？你唔好理我啦。我以為喺屋企搬咗出嚟之後，大家就可以安安樂樂過日子，點知道搞到而家連飯都冇法子開，仲要你哋捱粥添，叫我有乜面去見人哋啊？叫我有咩去見人哋啊？敬斌，開口都有話啦，有情飲水飽，你使乜咁難過啊？我又唔係唔捱慣嘅，只要你待阿貧女好，就係冇得食，我都安樂噶啦。老爺，
蘇蝦呢排又青又瘦啊！乜你哋食粥㗎？家嫂又愛餵奶俾蘇蝦，吔粥唔得㗎。唔係，啱我哋今餐唔開胃，煲粥食啫嘛。阿爹，坐啦。敬斌，你近來啲生活點樣啊？幾好啊！呢排嘅茶座生意都幾旺啊！你唔使呃我頭先就出去油麻子茶座揾你嚟，原來都執咗笠啦。我幾十歲人，乜嘢都走唔過我對眼嘅。我信過呢排你哋啲生活咧好搞唔掂啦，係咪啊？你何必咁固執？如果你搬翻去，衣食住就唔使操心啦。總要你唔好貪新忘舊啫。家嫂係一個明白嘅人，斷唔會怪你。你何苦唔順下你阿媽嘅意思呢？爹，自從我同貧妹結咗婚之後，捱窮受苦，佢對我一啲埋怨都冇。而家阿媽叫我另外娶過一個人，呢件事幹確係冇解到極嘅。而且我哋已經有咗蘇仔添啦，你叫我點對得人住啊？呢件事你唔應該同你老母各走極端啦。爹，呢件事幹本來你唔贊成我，然後先係叫我搬出嚟住噶噃。點解你而家忽然間又贊成我做出呢啲我唔應該做嘅事呢？敬斌，你知道我難做得噶。你老母日夜喺屋企咁囉嗦，喐啲就拎你姨丈嚟呃我，搞到家嘈屋閉。一來我又唔想見你母子感情破裂，二來我又唔想見你捱窮受苦啊！爹，人係有良心嘅。貧妹自咗我哋落家之後，對阿媽嗰種無理取鬧，只有逆來順受。佢有咗身紀，都仲從朝到晚得嘅事，我點都唔做嘅。家嫂，我請你為我哋家庭嘅幸福、阿蘇蝦嘅安樂，你同我勸下敬斌啦。老爺，你哋嘅意思話點就點啦，我決唔敢反對嘅。至於阿敬哥，我已經勸過佢好多噶啦。敬斌，你奶奶嘅意思你唔好逆佢啊！如果唔係，佢仲憎貧女添噶啦。敬哥，咁你就答應老爺奶奶嘅意思啦。只要你同阿蘇仔安樂，就算三妻四妾我都唔怨啦。重婚再娶我點都唔做，你哋無謂多講啦。敬斌，咁打字同家庭斷絕關係噶係嘛？阿爹，你而家同阿媽你咁樣逼我仲有咩說話好講呢？我而家雖然冇嘢做，但係唔見得咁樣就會絕路嘅。阿樂生，唔該你俾埋上個月租我啦。對唔住，過2-3日添啦。過2-3日，時時都話2-3日嘅，又唔係欠得多，30個銀錢啫嘛。咩做咩啊？你喺度囉囉嗦嗦做咩啊？爭你30幾十蚊啫嘛，而家走咗你噶啦咩？哎呀，使乜咁惡啊？冇租俾，仲要夾惡啊？做咩啫？何必啊？租啫係嘛？30蚊。唔該你啊，敬斌，何必愛咁呢？你自己攞嚟做嘅。家嫂，你同我勸下佢啦，我扯啦。慢慢行，老爺。敬哥，既然到咗呢個地步，仲有咩說話好講？你一於搬翻去啦。咩話？搬翻去？你叫我搬翻去，我已經叫咗你唔好同我講啦，點解你仲要同我講？你咪唔甘心同我捱窮？我聽，你講俾我聽啊！你唔好誤會，你唔好怪我，敬哥，唔係啊，唔係。你個衰仔，你仲嚇？你做咩啫？你而家？哎呀！張文，
勁哥，你唔使咁難過，我知道你愛蘇仔。相反，我令到你哋咁慘，我個心都好唔安樂。如果要我答應我阿媽再娶個第二個人，我寧願餓死嘅啫。所以，我而家想，你想點啊？為咗我哋嘅生活，我想你再出嚟歌壇唱嘢。我唔唱咁耐啦，點仲唱得啫？緊要嘅，我同你練下就得噶啦。我個凡人呢？吓？咁咪當咗咯。當咗？當咗？乜嘢都當晒。相反，你如果再唔出嚟唱嘢，唔通我哋喺度等死咩？勁哥，我唔係話唔肯出嚟唱，出醜都冇問題。不過奶奶咁嬲我，就係因為我舊時唱過嘢。如果我而家再出去唱，佢更加嬲噶啦。我打至永遠都唔再翻屋企噶啦。佢嬲你係點得嘅？勁哥，我都係唔好再出去唱咯。咁你舊時又唱？舊時冇辦法，我因為救我舅父。哦，救你舅父就唱，救我就唔唱，係咪啊？吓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？講啦！你啞咗俾你？勁哥，我唔出去唱就係怕奶奶嬲。你咪想我搬翻屋企，唔使算捱窮啊？你咪嫌我冇本事，想將佢老公讓咗俾第二個人啊？吓？錢，我而家先至知道錢係咁好嘢嘅。我決心離開屋企係為咗邊個？我離開我老豆老母係為咗邊個？我甘心情願喺度捱窮大肚餓係為咗邊個？勁哥，你唔好咁對我啊！我甘願離家，離我不孝。我甘心情願喺呢度捱肚餓，完全係為咗你。但係我而家求你，你就唔答應我，我就冇本事，你就冇良心，你就冇良心，係咪？勁哥，你唔好鬧啦，我出去唱啦，我去唱啦。我太對你唔住，你原諒我。勁哥，貧賤夫妻百事哀，怪得邊個？要怪嘅，只有怪我哋中國人中咗封建思想毒太深啦。哦，醫生，聽日去坐啦，佢哋喺裏邊啊。哦，收埋。啊，好啦嘛。醫生坐。好。敬斌啊，呢趟我非揾你幫忙不可。有咩大啦？我新搞成個新派劇團喺深圳開演，要揾你同我負責音樂。真唔真㗎？乜唔真嘅啫？只不過待遇好薄嘅，不過你都唔自在嘅。咁啊，你叫我幫忙冇錯嘅。不過老實講，自從我同屋企鬥氣搬咗出嚟之後，如果錢少嘅，我怕唔夠食噃。呢層你就唔使擔心啦，我預咗雙份一份嘅。你支持音樂，你就做二幫花旦。我做二幫花旦？係咯。哎呀，我唔識做戲㗎。做啲新派劇好容易嘅啫，得㗎啦。係咯，你咪咁傻啦！新派劇好容易嘅啫嘛，求其其出去敷衍下咪就得啦。請你夫婦一齊，同阿伯母啊帶埋蘇蝦去嘅，咁啊大家又唔使分開幾頭擔心，又幾咁好啊！咁如果我有咩失禮，咪拖累你哋。你咁聰明，好容易嘅啫，敬斌啊！咁你教佢練翻下啲以往口古，得啦就得啦嚇。呢度200蚊，你洗完先，求其遲2日去咯，我通知你嚇嚇。敬斌啊，敬斌，喂，你哋呢啲場口點啊？得啦，而家
家咪喺度玩緊報紙啦。喂，你同我碼住佢哋啊！唔係你放心搞唔掂㗎。先生，有冇曲啫？咁我點啫？呢啲時間唔夠咧，你睇提綱啦嚇。哎呀，我唔識㗎。樂嫂啊，上下開鑼鼓啦，快啲裝身啦。唔係，你講我聽啲題目啦嚇，你碼住佢。跟住嚟。楊，嗱你就坐喺呢度裝身啦嚇。嗱一陣正頭場就係你㗎啦，你就打引出。咁啊埋咗位之後咧，你爆幾句肚咁咪得啦。你係咩叫爆肚啊？我唔識㗎，合嗱唔識㗎。啊，爆肚你都唔識㗎？唔識㗎。哦，咁啦，我拉你寫幾句曲伴你啦，你哋裝身先啦，快啲啦嚇！勁哥啊！咩啊？隨便巴閉咁做咩啫？我都唔知咩叫裝身，點樣化妝啫。真係蠢啊！你學人哋點樣，你咪點啦！快啲啦！唔得㗎，我冚唪唥未試過㗎，我唔識㗎。你同我化啦。我點得啫？我有功夫做㗎嘛。哎呀，咁樣點搞啫？呢幾句曲你㗎，你讀熟佢啦，快啲啦，夠鐘㗎啦。快啲啦，夠鐘㗎啦。唔得啦，勁哥，你同我化，我真係搞唔掂咧。咦，我怕你真係咁拗教嘅你咧，坐低。已經整晒籠，你話慢慢係咁就冇理。喂，過晒鐘㗎啦，實打得未㗎？得㗎啦。嚇，陸敬斌咧？喂，敬斌啊，敬斌，過晒鐘啦，你點啫而家？得啦，快啲。啊，得。喂，咩你仲未裝身㗎？快啲嚟啦！裝身。喂，而家開咗鑼鼓㗎啦，你放啲手啊，快啲咁多啦！開試啊！咩啊？我着咩衫啊？你睇提綱啊！你問我做咩啫？我點顧咁多啊？睇提綱啊！走！爽啲啊！仲有2句二往㗎咋？喂，打人，馬後啲啊！春去春來秋復冬，好嘢。相思兩地兩心痛啊！點解嗰邊佢唔拉腔㗎？爆啦喂！死啦！落水就俾你累死乜？你咁冇記性㗎，咁係點搞咧？最衰係佢㗎啦，搞到彎晒㗎！你嘅嘢真係第一版登台啫，你就丟架成咁樣，成班弟兄都俾你丟架晒，我話俾你聽啊，真係。你知道我唔識㗎啦嘛？哦，你話唔識就可以了事㗎啦噃，係咪？你收人錢㗎嘛，你攞人工㗎嘛你。我都同你講明佢係新獎㗎，咁你要馬實見㗎嘛？而家搞到咁，你話點啊？我仲話唔馬實嗰陣，我老早就抄咗曲俾佢啦，點知道佢連2句念把佢都念唔掂，唔記咗，關得我事咧？你抄咗啊？抄咗曲俾你哋都唔識，你話你蠢到點樣啊你？我又未做過戲嘅，咁你又唔教我？哦，個個都要教㗎咯噃，個個都要學過先係登台咯噃。而家出嚟滾啦嘛！唉，唔怪得佢嘅，唔好嘈啦。我係唔識㗎啦。你仲喺度駁嘴駁屎你？仲喺度駁嘴駁屎？你打我真係唔識㗎。我打你，你喐手喐腳嘅，做咩啫？啊，你咁搞法，唔好喐手腳。嚟，50蚊啦，你聽日走啊你。嚇？喂啊！媽，阿敬哥成10日都冇信翻嚟，又冇錢寄翻嚟，唔知佢係咪有病呢？唔會係有病嘅，或者佢仲嬲你都唔頂呢。佢嬲我啫，唔會連自己個仔都唔理㗎。阿蘇仔又病得咁緊要，唉，佢等低50蚊，而家又使晒啦，又冇柴又冇米，
蘇仔嘅病唔睇唔得㗎，不如搬翻老爺嗰處住好唔好啊？搬翻去老爺度唔得㗎，老爺嚟叫過我哋幾次都唔去，而家自己翻去更加俾奶奶睇少啦。咁唔啱搬翻去舅父嗰處住咯。我唔想再打攪舅父啦。咁都好過喺度死等啊嘛，係嘛？一於係咁啦，我執埋啲嘢去啦，嚇。阿貧女啊，你現在乜嘢事都要睇開噶啦，等阿敬斌翻嚟再打算啦。因為呢個細佬哥個病咧，就一定要同佢睇嘅。你睇下，佢個精神唔係幾好啊。呢處陳醫生睇兒科最好嘅，唔啱你同阿貧女即刻帶佢去睇下先啦。你話俾陳醫生聽，你話一切嘅醫藥費入我數咁就得啦。咁我哋去啦。係咯，即刻去啦。啊，妹妹，乜你哋翻嚟啦咩？白先生，你都翻嚟啦？係啊，我翻嚟好耐啦。媽，我哋去啦。乜咁冇人啊？我翻嚟，你哋又去啊？哦，我哋同阿松蝦去睇病，你隨便坐下啦嚇，真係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，白先生。阿棟仔啊，佢哋去睇醫生啊，我都跟埋去睇下啦。阿姨媽，你估佢以前響歌壇度唱歌就收家，佢現在仲同一班男仔去咗深圳做戲添啊？唔係啩？乜嘢唔係啫？我先幾日仲去深圳嚟，阿表哥親口對我講嘅。撞鬼佢咯，幾多都唔做，走去做戲，真係祖宗3代嘅架都俾佢丟晒啦！唔怪得先有幾日過海揾佢又唔見啦，原來佢拉咗去做戲咁作死添。咁唔係，見佢做得唔好，後尾就趕翻佢翻嚟啫嘛。咁過海揾佢又唔見，佢又唔翻嚟屋企，去邊處呢？去咗邊？問我就知啦。去咗邊處啊？翻咗去佢舅父度啊嘛。有屋企都唔翻去舅父處做乜嘢啊？佢慘得過人哋中意，我講俾你聽都唔怕啦，姨媽。佢現在啊，仲同一個姓白嘅男仔都唔知行得幾親近。佢住喺佢舅父嗰處，中意點就點，冇王管啊嘛。十貨係真嘅，你就好講噃。咩唔係真嘅啫？唔通我安出嚟嘅咩？如果真係㗎，我即刻就要拚個衰嘢扯啊！如果咁都能夠容許得佢咧，真係連我哋啲親戚都失禮埋一份啦。秋芳啊，唔啱你同我去深圳，叫阿敬斌翻嚟同個衰嘢離婚啦。啱啦，而家表哥都唔知幾憎佢。嗱，等我同你叫個表哥翻嚟。但係呢件事我哋千祈唔好對表哥講，話係我講嘅噃。得啦，你快啲去啦，去啦。舅父。哦，敬斌，你嚟咗咩？坐啦。貧妹咧？哦，因為有個細侄喺內地出咗嚟，現在同你阿舅母啊、阿家姐咁去睇戲。我見貧女喺屋企太悶啦，所以我叫佢同埋佢一齊出去散下心，就好過留佢喺屋企等佢上三上四啊。乜貧妹好唔開心咩？當然啦，貧女現在咁嘅遭遇，點會有安樂嘅日子呢？敬斌，一個人要有希望，然後得精神奮發嘅噃。我現在問緊你啦，貧女現在所希望嘅係乜嘢呢？阿敬斌，你嚟咗啦？係啊，呢位敬斌，呢個就係我嘅細侄白利仲。樂生，你曉玩中樂嘅咩？係，跟人學下啦。哦，咁呢個新時代玩中樂咧都落後啦。我喺鄉下聽人哋唱女伶啊，睇見啲弦索手拎住個 violin，哎呀，都不知所謂。白生，你睇得好唔順眼啊？樂生，你都夠艷福啦啊！能夠娶得我哋呢位啊如花似玉嘅貧妹啊，我同佢兩小無差，青梅竹馬。如果唔係因為呢場戰事咧，咁啊幾時輪到你啊？白先生，你要知道我處境，你講嘢小心啲噃。我唔啱咩？如果我唔去內地，我同你結婚好耐啦。唉，仲仔你。新貧，
我同你翻去啦，好嘛？阿敬斌，咁夜啦，聽日先至翻去啦。咁好啦，我自己翻去啦。係妹啊！係妹！係妹！怪得佢成日唔願翻，匿埋喺外家嚟。原嚟約咗有情人嘅。喂，你講嘢真唔真㗎？咩唔真啊？如果你尋晚睇到啊，你都眼火爆啊！嗰個沙塵仔當面侮辱我都唔算數啦，仲將以前同阿雙平嗰啲關係大聲咁講，我都未出門口啫，就兩個鬼死咁親熱啦。冇錯啦，呢個男仔舊時梗係同佢好好嘅，佢見你近來唔抽唔睬佢啦，佢咪借頭借腦翻外家重溫舊好咯。乜你哋將阿家嫂咁樣講法啦？自己新抱嚟噃，貪好聽啊！好笑啦！嘅人邊個仲認佢係新抱啊？如果佢翻嚟啊，揾掃把拍佢啊！啊，正斌，凡事都係睇察清楚就好，唔好立亂冤枉好人啊！阿爹，如果尋晚你見到個沙塵白霍仔啊，你都嬲啊！咁你都唔怪得阿家嫂噶，仲家嫂加乜鬼嘢啊？唔認呢啲咩人啦，都話。爹啊，你睇嘢啦，你唔信得啦？真係夠膽啦！一陣佢翻嚟佢就衰。嗱，爹，你親眼睇見唔係我車大炮啦嘛？老爺，奶奶，捨得翻嚟啦咩？哼，同男人拍拖拍到翻嚟自己門口，你都算膽大啊！係啊！寫信俾我，就話個仔病，所以翻去舅父處暫時住住先。原來係咁樣嘅，喺屋企親密都唔夠啦，仲要拍拖翻到嚟，呢算翳我咯噃。哦，老爺，奶奶，嗰個白先生係我舅父嘅世侄嚟嘅。就算我係同佢睇戲傾偈，都梗有阿冚母同埋阿媽一齊嘅。嗱，頭先佢送我翻嚟，阿媽都同埋我一齊翻嚟噶。我自問就無他啦。哼，你仲搞到駁嘴添啊！你哋邱家都係成家蛇屎一窩噶啦，你哋唔顧面，我落家都要顧面噶噃。你唔係貪戀情人，點解阿健叫你翻嚟，你唔捨得翻嚟啊？我憂雙貧，自問清白，唔講話對你落家，就算對天對地，我都對得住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以後小心啲吓，唔好俾人講閒話，咁就算數啦。乜咁啊算數啊？唔得，你係愚扯啊！奶奶，我自問對得住敬哥，我更對得住樂家，請你查清楚啦。老爺奶奶，我貧女自細到大都係循規蹈矩噶，你哋唔好冤枉佢啊！咩冤枉啊？我都親眼睇見噶啦。邱雙貧，我同你嘅緣分都已經盡晒噶啦，以後各走各路啦。敬哥，你聽我解釋啊！仲有咩解釋啊？你啲咁嘅人賤女人，你仲有面嚟同我講嘢？樂敬斌，估唔到2年前你用盡甜言蜜語嚟追求我，而變心變得咁快。好，你既然對我咁絕情，就算我有眼無珠，識錯咗你唔使改我者，我都唔會留戀喺你落家。媽，我哋扯唔得，你兩扯打扯即管扯，個孫係我嘅，唔打扯。敬斌，你搶翻個仔啦！你點翻個仔嚟咯噃？敬斌，你咁冇良心，你顧住個雷公劈你啊！敬斌對你本來係一往情深嘅，但係現在一旦變啲，完全就係意志薄弱，抵受唔住環境嘅引誘嘅緣故。阿貧女，
都係佢一時懵閉嘅啫。總之會一日明白嘅，你唔使灰心嘅。如果奶奶嘅事就話啫，而家敬斌對我都咁絕情啦，我仲有咩指望啫？無故出妻，而且仲誣衊你嘅清白，我一定要同佢算清楚㗎。我一陣我就去揾駱壽慶，我問下佢究竟點解緣故搞成咁樣。志強，佢咁怕老婆嘅，你就問佢都係冇用㗎。我生女並唔係稀罕樂家，不過呢件嘅是非一定要搞錯至得。阿貧女，你唔使咁煩惱嘅，抱阿蘇蝦入去唞下板啦。咁冇，我就算想瞓都瞓唔着噶啦。貧女，遇到啲咁嘅事都唔怪得你嬲嘅，但係你要愛惜身體至好啊。哦，奶奶請坐，敬斌坐啦。奶奶。敬斌，拎啲錢嚟我。嗱，你收咗佢啦。奶奶，你因咩事俾錢我呢？你收落先至講啦。家嫂，我老實對你講啦，阿蘇仔呢就係我哋駱家嘅骨肉，我一定要愛翻嘅。你仲後生啊，你要揾下半世嘅歸宿。呢1000銀呢係我俾你做贍養費嘅。以後男婚女嫁，各不相干啊！阿奶奶，你太不明是非啦！阿雙貧並無失德，點可以無緣無故分妻呢？敬斌，你諗真下至好噃。唔使諗啦，佢對我唔住，仲有咩情分好講啊？駱敬斌，我對你嘅容忍亦有個限度。我自入你駱家嘅門，總算曲盡苦道。你唔係唔知道。你要同我離婚，你唔應該誣衊我嘅罪名。我對你亦都再冇留戀。至於你想攞翻個仔，你唔使想，蘇仔就係我生命嘅寄託，我點都唔會俾份你嘅。敬斌，你傻咗仲唔好翻仔扯？我個仔，我個仔，哎呀，你咬我！你鬆開手，鬆開手啦！你個狼生狗肺嘅嘢，你哋即刻扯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呢個仔我今日攞唔到，我第日都要攞翻佢。嗰個孫啊，遲早我都要攞翻噶，你估咁咪得噶啦？敬斌，我哋扯先啊！好，我哋走啦。喂，扯住，唔可以俾你衰錢啊！位郭生兩母子都可以算得講話不近人情喎。咁唔係，我就為咗避免佢兩母子成日嚟向阿雙平囉嗦，咁我就打發咗雙平母子上咗廣州。咁佢哋上咗廣州嘅生活點樣啊？上咗廣州嘅生活當然係唔好啦，咁佢就投身咗一間酒家處嚟做女招待。有咩啊？咦？你叫咩名啊？新嚟㗎？係啊，我今晚嚟，我叫貧女。阿貧。夠靚喎，飲得杯落喎。嚟，我哋今晚為太子王嘅新相好貧姑飲杯。你誒飲啊飲啊飲杯，飲。喂，阿貧啊，你舊底喺邊度做㗎？我未出嚟做過嘢㗎。喂，太子王啊，鮮口嘢喎。鮮口嘢。你睇下，怕醜添喎！你睇佢。啊！女人最靚就怕醜嗰陣㗎，嗱你睇個面珠紅篤篤咁，哎呀，俾面你唔知，咁大賣係嘛？黃生，請你尊重啲啊！咩叫尊重啊？食唔食得㗎？幾斤兩啊？想唔想撈啊你？乜個唔俾面啊？嚟，罰你飲一杯，向太子王賠罪。飲啦，唔係太子王係發你脾氣嗰時，你唔知點死㗎啦。對唔住，我唔識飲㗎。飲啦！啊！唔識飲酒，學咩人做你職工啊？係咯，等我嚟，飲咗啦！我真係唔識飲嘅咧。你飲咗啦？唔飲。喂，乜咁搞法㗎？喂，太子王，佢咁甩鬚點啊？豈有此理啊！
豈有此理！喂，做咩？哦，黃姐，得罪你哋咩？你睇下，整到我成衫都係燒酒。你間酒家係咪想收檔啊？佢初上工嘅啫，俾啲面原諒下啦，黃姐。乜咁容易㗎？你家當太子王係瘦仔嚟㗎？乜你咁論盡㗎？係啦，等我同你向太子王嚟到講個人情啦，快啲斟翻杯茶嚟到認過錯啦。係啦，係咯，快啲斟翻杯茶同我黃姐認錯啦，係啦。哼，你唔斟茶認錯，你唔使只養廣州撈。人有面，樹有皮。我雖然係女職工啫，唔會任人摸手摸腳咁下賤嘅。錯又唔係我嘅錯，你點解要我啊？至多咪唔喺呢啲地方撈，你使乜自細欺人啦？你阿排。咁佢離開咗酒家之後呢，生活就更困難啦。正在無計可想嘅時候，啱啱先就碰着呢，就係以前同埋佢喺元朗做戲嗰個孫先生，嗰個肥佬呢。咁樣孫先生呢，就喺廣州裏邊呢開咗間舞場嘅，就見到阿雙平生活咁困難呢，就介紹入呢間舞場舞女。咁你知啊，雙平都係唔願意做噶。吳生，乜咁夜至嚟啊？今晚我有幾笪地方要去應酬嘅。哦，不過我掛住阿黐燕，即管嚟坐下啦。真係上面，唔怪得面咁紅呢，原來飲過嚟未啊？黐燕呢？我喺度啊，唔該你同我請佢過嚟啊。黐燕呢輪好忙，佢而家同嗰班父老喺嗰邊呢。而家佢都算紅嘅教慣啦。哦，一來就喺緬甸歸來呢個朵打得響啦，二來又得到你阿五生捧紅佢。我老五唔係話誇口啦。係。邊個舞女想紅嘅？用乜二字得㗎？銀紙啫嘛。係。佢都同我講過話，好多謝你㗎啦。我而家同你去叫佢飛台過嚟嚇。咪住，空口講白話有啲用至得㗎。喂，我睇佢今晚都要同我出去燒下嘢㗎啦啩嚇。我睇佢好少話陪人下去燒嘢嘅，呢層會對唔住啦。你唔使理。哦。你走去叫到佢過嚟咧，我有分數。好，你坐下先嚇。對唔住，你哋坐陣先嚇。老五揾你啊！係咩？你忍住得啊！佢今晚一定要你陪佢燒嘢嘅。咁點啊？點啊？喂，咁啦，佢而家都醉得幾成噶啦，你去灌佢幾杯添，我真係幫你手。伍先生，乜咁夜啊？今晚有幾個朋友掹咗我去飲。唔怪得好似有啲醉醉地啦。我醉？邊個話我醉啊？唔通你想同我鬥飲過啩？鬥啊唔敢，如果伍先生高興，我可以奉陪。哦，咁啊，喂，有咩交代咧，伍生？阿伍生想我支白蘭地。啊，星牌嘅。阿黐燕啊，我同你出去玩隻舞啊嚇。好。李生抱着滿腔熱血翻嚟，咁就滿以為阿雙平可以潔身以待嘅，點知喺呢個咁嘅場合嚟碰到佢，李生心裏邊當然係有多少懷疑喎。咁雙平見到咁嘅情形，當然啦，喺舞場裏邊點可以同佢講啲咩嘢説話咧？所以就約咗阿李生咧，第日去佢屋企咧嚟同佢傾偈。係啊，
誒，唔該唔該，唔見咗咁耐，成個都黑咗、紮實咗喎。東奔西跑啊，爭啲嘅。街仔咧？街仔已經為國犧牲咗啦。嚇！哎呀，陰公咯！啲仔你叫聲。哦，呢個係我個仔。阿媽，你抱個 B 仔出去先。賢哥，我知道你好懷疑我有呢個仔，而且仲做母女。唔會，但係你要知道，我做母女有我嘅苦衷。咁當然，做漢奸都有佢嘅理由。賢哥，你唔能夠拎佢哋同我相提並論。我知道你而家梗係認為我係一個卑污淫賤嘅女人，你當然係滿腔熱情翻嚟見我。而家你已經變成冰冷，不過你要靜靜地，等我慢慢講俾你聽。我為咗我個老母同埋我個仔，我曾讀過茶花、洗馬、交際花，直至到現在我做咗母女。但係我可以講一句，我絕未做過違背我良心嘅事，我對得住我自己，對得住我個仔。雖然現在我做咗母女，生活漸漸好啲，但係我常常都記得，在我哋分別嘅時候，我對你講，等待你勝利歸來，我言猶在耳。可惜我唔係以前嘅雙親，我現在將數年來嘅變遷同埋遭遇講俾你聽，我希望你能夠原諒我。不過你唔原諒唔緊要，我只要你清楚明白，我唔係一個下賤卑污嘅女人。銀妹，我聽你講你嘅身世同埋你嘅遭遇，我仲越覺得對你唔住。你知有今日完全係我嘅罪過，我請你原諒我啦。你去為國效勞，我不能守身以待，我只怨我自己太軟弱，我點敢怨你呢？為國效勞？初時我抱住滿腔熱血翻回祖國參加抗戰，而家叫做勝利啦。老百姓得到啲係乜嘢？國家民族得到啲係乜嘢呢？賢哥，國家大事總唔見得永遠冇辦法，你使乜唔灰心啫？銀妹，我哋以前嘅事當佢死咗，今日我哋劫後重逢，我哋希望我哋能夠學以前一樣相愛，組織一個幸福嘅家庭。賢哥，今日嘅邱痴燕已經唔係舊日嘅邱雙貧，你何必再向我用情呢？銀妹，你忍心拒絕我嘅愛咩？唔係，我冇勇氣接受你嘅愛。貧，我女縱然雖冇法辦財，亦不是法勝利財，以我嘅身手能力，總可以負擔一個家庭嘅生活。你答應我啦，就算你唔為自己，你都亦為阿伯母同埋你個仔打算啦。賢哥，你睇下天上嘅月都缺，我哋嘅愛情有乜法子復原呢？天上個月有缺就必有緣，我哋有以往嘅缺陷嘅事，
就必定會有將來嘅團圓。阿貧妹，你唔好再令我失望。賢哥，人非草木，誰屬無情？你既然原諒我以往嘅一切，我當然好感激你。不過呢件事你要考慮清楚至好。我唔使考慮。唔得，你一定要考慮，免至將來你後悔。如果你唔考慮清楚呢件事，對你對我都唔會有好處。你諗清楚嚟我屋企揾我啦。我而家要翻去。你睇佢咁靚都唔計教你以前啲嘢啦。阿賢哥對我一片痴心，如果我同佢結咗婚，一定要爭爭氣氣，做俾嗰啲曾經拋棄我嘅人俾佢睇下。啊，阿 B 仔醒啦！又會唔知嘅？大名鼎鼎嘅紅舞女，邱思燕嘅府上都會唔知道嘅。咁你嚟揾我做咩啫？我揾你，同你行下街，同你睇戲，睇完戲咯，我攞車送你翻舞廳。我只知道喺舞場伴舞，我唔會同個人行去街嘅。又會嘅？幾紅嘅舞女嗰啲派頭我都見過，你又會唔肯同我去街嘅？白先生，如果你以朋友嘅資格嚟揾我呢，根本我就唔需要一個好似你咁樣嘅朋友。如果你以冇客嘅資格嚟揾我，唔該你唔揾。我老實話俾你聽，我就嚟結束我伴舞嘅生涯啦。扯啊你！我唔扯啊，點啊哎呀，仲仔，你害得我女仲唔夠咩？我話俾你聽啊，而家女仲賢翻咗嚟，講好咗同我女結婚，你快啲扯啦！哦，唔扯係點樣？唔扯一陣間女仲賢嚟見到就多事噶啦，扯啦！好笑啦！咁你喺度揾舞女都唔得？咁你揾舞女去舞場啦！我中意你喺度啊！死啊你！唔好同佢講咁多啲，佢初都冇味，佢係扯噶啦。哎呀，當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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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當，噼噼噼噼噼啪啪，噼噼啪噼噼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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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噼啪啪。哦，女生，哦，嚟，起嚟，坐。哎呀，坐。阿貧妹都對我講咧，話你已經翻咗嚟噶啦，乜今日咁好意嚟探我啊？我嚟揾邱小姐，唔係嚟揾你。哦，你嚟揾個女人，有咩事呢？又咩話？你妹同我結咗婚，仔生咗啦。哦，我揾佢跳舞，啱唔啱？哦，都冇所謂啱唔啱嘅，不過我老實對你講，如果你以朋友資格嚟揾佢咧，我哋唔需要你呢種咁嘅人做朋友。如果你以舞客嘅資格嚟揾佢，大可以去舞場啊，係嘛？賢哥，仲仔你講咩啊？我冇咩講啊，我咪將啲事實坦坦白白講俾佢聽啫嘛，有乜嘢咧嘅啫？賢哥，哦，賢哥，嚟，做咩你做咩啫？你佢老啲做咩啊？你死啦！快扯啊你唔使幫我扯，一夠鐘啦，我亦都有事，我都要扯啦。唉，你使乜咁嬲咧嘅啫？唉，嚟，你唔使幫我，夠鐘我都有事。鍾林，請你無論如何都嚟見見我，等我死都死得明明白白啊！我知。而家你咩都唔相信我，不過你再嚟見我一次添，等我死都死得眼閉。好，多謝你。
因為不願見一個從前自己心愛的女人用手段去騙人，去掘金，去出賣肉體，出賣靈魂。呢個係我，這就係我。你的肉體已污穢得不值一文錢，你的靈魂早已沒有了。你是最淫賤、最下流、最無恥、最沒有良心的家伙。呢個就係休妻。休妻係咁嘅咩？休妻小姐，孤男寡女同埋一間房，你雖然係慣咗，但我唔慣喎。係，我啲下賤嘅女同慣咗男人開房噶啦。仲然，我雖然係對你唔住，你唔應該咁樣侮辱我嘅。侮辱？而家你都知道醜嘅咩？哦，我而家真係好下流咩？你以為我乜嘢都唔知？我本來今晚唔想嚟見你，因為我唔對你講明白，你就以為我懵嘅，樣樣都唔知。你嫁過人，生過仔，唱過曲，做過戲，做過交際花，你做過舞女，你在呢一個離亂嘅世界。你為着環境，為着負起母親嘅責任，我都原諒你，我絕不埋怨你，我仲打算同你結婚。咁你以為我以前啲說話冚唪唥係假嘅咯？你應該知道，以前我失業，我俾人打，害死我阿媽。呢個係邊一個？呢個人係我最憎恨，亦係你以前最痛恨嘅人。你居然咁冇廉恥！你咁唔要面，你同佢同居，你除咗貪佢有錢之外，你仲有咩貪？百利種，邊個話我同佢？唔使人講，我去你屋企已經見到晒啦。仲然，你誤會我，嗰晚黑唔知點樣佢冤嚟，又撞啱你嚟嘅啫。我知，你唔使再講啦，我唔會阻攔你，用乜嘢我又再俾人打一餐啊？仲然，你咁樣委屈我唔得。我而家即刻同你去舞場揾佢對過啦，仲使乜對咧？佢親口對我講噶啦，你俾個機會我添啦。如果唔咁樣，我死都唔眼閉噶啦。哦，好，我又同你再去見一次，睇你仲有咩講。你做咩亂咁講嘢嘅啫？你仲累我唔夠咩？你點解話俾阿女先生聽？又話我同你同居，又話我同你生個仔啫？咁應該唔係咩？你係同我生個仔啊！我個人係長直草直嘅，有嗰句咧我就講嗰句嘅，李先生冇所謂噶嘛嚇。如果你係中意佢嘅話嚇，可以嚇，我俾埋個仔你都冇問題嘅。哎呀，你做咩喺亂咁噏？真係你先好講啊！唔係咩？依家你驚佢唔愛你啫嘛係嘛？佢如果真係愛你嘅啦喎，乜嘢佢都愛你嘅。真係，大家冇嘢好講啦。你啲咁冇廉恥嘅人，你亦唔好怪我。我以後唔會再見你。
各位，周商平嘅慘痛遭遇固然值得我哋同情，但係佢自殺就係唔啱嘅。須知道自殺就係表現自己係弱者，唔肯面對現實，作生存嘅鬥爭。佢以為一死就白了，點知呢種風氣一禍延社會，就不堪設想啊！就算法律亦都唔容許嘅。各位，你哋睇完呢個故事之後，就要警惕自己，更要勸告世人，千萬唔好自殺。請。